歡迎又嚟到五條睇 market，今日係9月28日星期日。咁我哋睇下個市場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會睇下嚟緊有啲咩新聞嘅。好，又嚟到呢個 factory.com。如果今日星期日唔會有任何新聞啦，聽日聽日見到冇乜特別數據嘅。星期二朝頭早啦，亞盤我哋唔會睇嘅，睇尾盤嘅多數。晚上10點鐘職位空缺啦。點解？星期三星期三有喎，8點3飛龍，從10點半。禮拜四8點半失業申請救濟金。禮拜三、禮拜四咯。禮拜五大飛龍啦。好，新聞就睇完，留意禮拜三、禮拜四、禮拜五。好，我哋睇下圖表啦。通常會睇睇美金同 yen 先。好，睇下美金，我哋而家見到美金嘅方向都係打咗落嚟，喺依個位置咁樣震緊啦。所以嚟緊睇下會上到嚟依個位置會有啲咩反應咯，係走返向上啦，因為其實有機會向上走或者向下走呢兩個方向嘅。如果下走會嚟到呢個位，咁會做呢個 range 咯。但係如果依度走上去會有啲急嘅，因為其實呢一下落嚟一下都好大力嘅。佢有機會落嚟呢個位先再向下，美金向下跌都唔出奇。但係睇下呢度會行多幾個禮拜，會行成點樣嘅位置咯。萬一佢上咗嚟，留意佢會唔會上返嚟呢個位置。而家暫時未有方向咯，只不過係佢跌咗落嚟呢個 range 左右。但係佢落到嚟呢個位置再上都有咁嘅可能性嘅，因為見到呢一段都一路有啲買嘅單出咗現，但係嚟到呢度做咗個雙頂，有機會喺呢度落，亦都唔出奇嘅。而家暫時美金佢冇咩大嘅特別方向，淨係見到佢跌咗落嚟呢一格嘅下面。咁而家開始震緊，就未有方向出嘅。好，睇下 yen。yen 我哋yen 係跌勢啦，見到呢個日線圖嚟嘅。但係你見到嗱呢條紅線又拆晒紅線都難睇。其實落咗嚟去依度，啱啱呢個 key level 佢而家開始慢慢又向返落啦，所以 yen 又有機會會貶值跌咯。暫時方向喺度咯。而家留意係一個日線圖嚟嘅，會留意呢個位咯，睇下會唔會穿呢條藍線之下咯，會唔會一下咁樣扯落嚟？留意呢個位咯。
佢亦都會有機會喺條藍線震上。而家去到個關鍵位置，睇下佢出咩方向，向出上定落咯。啱啱而家呢個位置，等佢出方向，啱啱到個關鍵位置咯。yen 就美金又係啦 ，yen 又係啦，等佢出方向啦。好，我哋睇下 Bitcoin 啦。Bitcoin 嗱，呢個日線圖嚟緊嗰個，好明顯呢個見到啦。近期佢去到呢個位置選擇向上咧，嚟緊 Bitcoin 個大勢都應該向上嘅，所以而家我都偏向回調買升。有咩靚嘅位置咧？如果大time frame 我就會留意翻呢個，哎呀屌！嚟到呢個位置，睇下有冇機會再做上。呢啲位置都幾好嘅，或者呢一個位置。你見到佢依度做咗個retest，通常市場都會有兩隻腳嘅，佢會通常會落一落再上，未必係落到條線咁低，低過又得，或者未落到條線高少少再上都得嘅。咁呢個位置 range 咧，可以留意下有冇機會買上。比較向上做比較好嘅，點樣先會向落做呢？落咗呢條紅線之下，萬一佢落到嚟紅線之下呢，就開始先諗揾機會向下做 short。但係如果你而家去翻個細啲嘅 time frame 8小時圖咧，其實佢都有機會向落嘅短期。啱啱去到個關鍵位置咯，呢個 key level 睇佢可唔可以向下插穿呢條線再落。如果而家用個中型啲嘅 time frame，有機會跌一波先嘅，因為其實我哋見到而家呢度呢紮單係紅色多過綠色嘅，所以有機會呢度會有啲獲利盤出現咯，會食啲糊先嘅，呢一段嘅升幅會選擇食咗一部分嘅訂單先，等佢回低落啲再選擇，先再做上咯。如果中型啲嘅 time frame， 其實而家呢個關鍵位置咧108000度咧，個分界線嚟嘅，其實向上做都未嘗不可，因為佢始終個大勢都係向上，可以喺呢個關鍵位置揾啲位向上做，但係亦都有要諗佢有個機會，佢做個回調先咯。因為你見到上咗一次，3次都上唔到，而且呢個係低過上面個雙頂，有可能會向下出個方向，但係亦都有個可能，你會見到呢度沽咗幾下，呢度買上，呢度買上，其實有機會有扎單 buy 嘅訂單向上做都唔出奇。但係如果你以一個短期嘅 time frame 嚟計咧，佢絕對有可能打穿呢條線落。第二個方向就喺呢度有紮訂單喺度晾住咗向上升嘅都得嘅。
咁睇下邊個機會大啲咯。但係如果你大貪 film 咪向上做，比較高機率嘅。但係如果一個低啲嘅貪 film 咧，而家向下睇嘅睇法咧，未嘗不可嘅。如果你安全啲，就打穿咗先做。你一日未打穿呢條線，你就繼續向上咯，可以有咁嘅諗法。好，我哋睇下黃金。黃金唔使講啦，一路向上扯。自從佢突破咗條紅線之後咧，完全都未收過掣，係咁上嚟。而家黃金都係回調買上，得8小時貪 film 先。之前啦，做一個收窄三角形之後突破，再向上嘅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度。之前畫咗一個平行通道啦，去做一個平行通道，選擇向上爆上去。見到呢隻單好強勁啦，唔知咩消息啦，應該有啲大機構瘋狂咁樣買黃金，有機會避險或者係啲某啲原因咯。咁我哋知道而家其實8小時貪 film 你都見到好大力啦，扯上去。而且喺呢個通道頂做回踩，不過呢個唔可以做盡質嘅，只不過咁啱踩到個通道頂，好似做緊向上咁嘅方向。不過如果嚟緊向上嘅睇法咧，最好我認為咧低少少先向上做，會安全啲嘅。點解咧？佢完全冇支持阻力㗎，你見到呢度，其實有2個位咯，其實呢度呢2個位有機會都會有個反應喺度。其實最主要我除咗呢個平行通道之外咧，其實你見到呢度做咗個收窄之後咧，佢喺呢條中軸嗰度踩上去，點到凹陷㗎喺度，你見到震，啱啱就喺條中間嗰度就買上去啦，幾巧，所以會喺呢啲關鍵位置度買上去。通常收窄呢啲會喺平均價嗰度就會有啲單喺度，所以如果做嘅位比較優質嘅位都係呢個啦，呢度啦，睇下有冇機會買上咯。其實呢個位上嘅機會比較大嘅，因為好多時回調50% 留下少少佢就再上啦。如果係一個強勁嘅趨勢向上升咧，佢好少會回得好落㗎，通常係一半低啲咁多，即係最多去到70%佢就會上啦，即係大約嚟到呢個位置，呢個70% 度，所以呢個位同呢個位做咧比較好。但係呢個位都非常好嘅，因為始終你呢度見到震，啱啱喺條中間嘅位置，肯定係有隻單喺度㗎啦。所以萬一而家都係睇回調向上買嘅，萬一打爆咗呢條界線，即係集 buy 嘅訂單，佢已經遺棄咗，你已經俾人，佢就會向下咯，有機會。所以要留意呢個3643咯，3643呢個分界位絕對唔可以打穿，一打穿你就會飛得好快啦，應該。因為呢波黃金都升咗好耐啦，萬一佢真係
向下跌咧，佢可以去到去返嚟呢個位都唔出奇㗎，3400呢啲位咯。如果萬一跌穿，就等佢落到嚟3400樓下，再睇下有冇機會向上。因為其實你會見到呢度，其實另外一個收窄三角形嚟嘅，係咪？佢亦都有機會喺呢個收入三角形呢個中間位置又有炸單喎，係咪同呢個一樣？所以呢個位置非常之正嘅，呢度做個 buy 3345呢個位置非常之值得關注嘅位置，可以諗下去，遲啲有機會去。如果向下突破，睇下呢個位置再買上。即係嚟緊嘅計劃，佢而家向上回調買升，萬一跌穿呢條平均價，即刻向下做，會諗向下做咯。而且佢要出啲呢啲咁長嘅紅色陰燭先諗咯。但係如果佢喺度窒下，跟住見到譬如好似呢啲綠色比紅色比較多啦，就再睇下有冇機會買跌咯。但係如果佢似啲哇，全部紅卜卜一嘢向下衝，打爆咗條線，跟住再向下嗰下咧，我就會有機會向跌翻睇嘅方向先嘅，就會睇到呢個三個收窄嘅中間位，再先諗埋上咯。即係佢只要跌穿呢個，就會一路做short到嚟呢個位。但係而家黃金大方向，首先我都係睇升先嘅。就算跌，其實我都睇到去呢個位置度嘅啫，或者依度咁上下咯。即係3676同埋3695呢啲位置，睇下有冇機會買升。啲中型啲嘅貪 film。好，嚟緊我哋又睇下石油啊，石油去咗關鍵位置啦。嗱，呢個日線圖，其實我而家見到咧，嗱，呢條紅線到咗㗎啦。嗱，啱啱支持阻力，洗倉位嚟嘅呢個，打咗去再抽翻上去位置，所以呢兩個位置咧係啲沽空交界線嘅位置嚟嘅。佢而且依下你見到幾鬼大力打落嚟，所以呢度咧呢個位置好靚嘅。依家呢條線啱啱到咗啦。咁嚟緊睇下佢，其實 short 佢又得，long 佢又得，因為點解咧？去到呢個位嗱，一下兩下，其實佢呢個啱啱做喺個頂上面可以 short 落嚟嘅。但係另外一個睇法就係，其實佢去到呢個關鍵位置，佢有可能可以上爆嘅。點解咧？你見到呢下兩下好大力咁樣抽上嚟，好大力嘅，呢下就係見到全部綠色。其實去到呢個位置，亦都呢度有個三角嘅喎，太花添。呢度有個三個收窄嘅喎，啱啱又係呢度掂咗呢個位再上，所以其實如果向上買咧，就唔好等佢突破先買。如果有升嘅睇法咧，我就會偏向去到呢個位置喺度做個 long 嘅單，就唔好去到呢度再上。我覺得咁樣太遲啦。萬一佢落翻嚟呢個位，我就會考慮做 long。但係如果而家暫時嘅睇法，佢啱啱去到呢個分界線咧，我會揀做 short 到嚟呢個前底。因為如果嚟到呢個前底咧，佢變咗嚟做咗呢個橫行區域咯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如果真係做個橫行區域，其實而家係中間位咯。而家如果以呢個區域空間嚟做咧，其實而家係中間位咧，唔係咁好做嘅，冇乜優勢。
但係如果一啲短期 time frame 就可以喺呢啲有比較有影響力嘅位置做一個 short 或者 long 嘅決定都未嘗不可嘅，因為始終呢度 short 嘅機會都大啊。暫時有就有咁嘅睇法啦。跟住嚟到恒指啦，恒指睇周線圖啲啦。恒指其實呢度你見到啦，其實玩緊呢段嘅喎。之前3萬點啦，咁樣陣一嘢抽落嚟，上一次唔得，上兩次唔得，第三次得咗啦。所以而家已經過咗呢個最重要嘅位置，所以而家回調買升啦，都係我睇恒指打到嚟呢個位。呢個位係幾多？26,600啊，係咯，係咪咧？唔係30,500。嗱，其實我哋見到呢度又見到個三角啦，見唔見到？又係收窄，啱啱呢度中間紅線掂一掂佢又落啦，見唔見到？一次又掂紅線，啵跌落嚟，所以呢個位置好靚啊！去到呢個位置，去到呢個位置，恒指你就諗沽貨咯喎，即係平緊啲倉好食糊啦。萬一佢真係升上嚟，不過今次恒指呢波就升得好勁，有可能真係上返3萬，絕對唔出奇嘅，因為跌得太誇張啦之前。好啦。咁呢個周線圖嚟，我哋睇下啲近啲嘅time frame4小時圖。嗱，4小時圖其實而家有個靚嘅位嘅，喺度啦。嗱，踩咗呢個位。嗱，砰上落上，呢度就做個橫再上，其實有機會呢個區域嘅頂單中間位再升都唔出奇。而家短期有機會佢會回一回先再上嘅。我嘅睇法就係會有啲咩位置再上呢？有機會喺呢度啦，或者呢條中間線，或者呢個橫行平線嘅下面少少，即係呢3個位有機會上。但係我哋短期會睇咗呢個位置先，咁啊始終喺呢度3個人再上嘅呢個，其實依家呢個位都係關鍵位置嚟㗎，恒指。即係而家。其實呢度都係㗎，做咗個，如果再較細啲 time frame，佢係一個三角嚟嘅呢度。我哋睇下1小時 time frame，不過佢唔係好明顯啫，呢個三角，呢個比較明顯啲。嗱，呢個你睇下。所以啲單好大機會喺呢個位置，25941。嗱，佢有機會咧，一下插穿落嚟呢個三角位上都唔出奇，但係都有個可能佢會回調一波比較深一啲先，落到25,500樓下先再上嘅。因為佢都升得太高，要回一回攞返啲單，佢先夠力上嘅。市場佢要回調再上，回調再上嘅，咁佢就要打走下面啲單，
攞咗啲單佢先有力量會繼續升上去嘅。如果唔做呢個動作咧，佢升唔到嘅，通常都係即係攞走人哋啲單，跟住再好似孔明借箭咁啊！你有10支箭，人哋100支箭，我就立晒你啲箭，就先再升咁樣嘅。因為自己嘅力量得10支箭就唔夠力上，咁但係你借咗人哋嗰100支箭咧，你就可以嘭嘭聲係咁上。我嘅理解就係咁嘅，孔明借箭。所以而家短期嘅方向，而家去你見到呢度，其實做緊橫行咯。而家暫時睇到呢個 range 咯。而家會喺呢個位做單，呢個位做 short。暫時短期，譬如你1小時或以下嗰啲 time frame 都有睇咯。但係如果你再高啲嘅 time frame，會喺呢啲嘅位置，呢啲嘅位置先再諗翻買升咯。但係而家暫時，而家恒指做緊咩咧？做緊橫行咯。其實喺度儲緊單，有機會去到呢個橫行嘅中間位，又攞夠晒單啦，佢就會出個方向向上爆。而家恒指其實你會見到，其實而家1小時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再短啲嘅 time frame 咧，佢就會跌嘅機會比較大嘅。點解咧？其實你見到1條、2條、3條賣夠啲單落去，曾經上過一次嘅，上唔到，又嚟過，見到陰燭好勁，所以而家有機會跌一波先，短期。但係點都會睇到呢個位置咯。如果跌穿呢個位置，去翻呢個位置睇下有冇機會買升。但係如果你話講而家1小時嗰啲，我都係睇下橫緊喺呢度。大家留意下呢個位咯，有冇機會去到呢個位即刻扯落嚟？如果佢唔扯落嚟，通常都扯翻呢個頂先。咁而家嚟緊呢個禮拜都要睇呢個波幅先。好，今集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多謝收看。